咗佢哋總之爭標所有人擺太方就去爭。咩水馬卡？OK。唔好理啦，佢哋擺好咗 point 先啦。你同司機講咗得㗎。OK。好。都未睇佢係好多嚟嘅喎。咁快。PS 嗰個嘢咧？呢個我唔關。呢啲唔關你。double check。我邊？知啦，明知道點我會寫住先㗎。咁呢個靠你啦，我過去。好啦，唯有靠我啦嚇。有幫勞㗎嘛？我哋呢度。而家我要諗下點寫個通告。通告最麻煩係要畫俾人。一個鐘係你係 finish 得我教俾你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唔該晒。佢相機係咪有人拎過嚟？我記得呢個袋嘅應該。你揾一揾啦，你揾一揾，冇再講。請講。係。你應該鳳德商場有文具店㗎。係喎。我叫 Event Centre 睇下有冇紅色 marker。好啦，拜拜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你覺得紅色原子筆得唔得？我有圖喺度喎，我可以試喎。我試完話你知啦。拜拜。不情之請，因為咧 start 嗰邊有急水要交俾你。呢個時候咪出緊張咩清楚嗰度？用交叉，但我哋用交叉得唔得？地圖一定話，陳生你過嚟坐低。係呢度，我用交叉得唔得？因為得肯定得因為啦。佢冇呢個先報嘅。用交叉得㗎。但係我覺得用交叉。